景點嚟講呢，我覺得就分兩種嘅，一種就係要錢，一種就係免費。今次呢條片呢，就同大家講下喺紐約嘅呢一啲付費景點入邊，邊一啲去完之後我係推介俾大家，而邊一啲景點係我行到懷疑人生嘅。想知道我行呢啲景點到底用咗幾多錢，同埋點樣可以幫大家慳到啲門票，咁就記住要睇晒條片啦！立即訂閱，車你去美國。今日天氣好好，暫時係嚟咗紐約一天，覺得最熱嘅一日。喺咁熱嘅日子，我哋就決定搭船出去玩。喺曼哈頓嘅 Battery Park 炮台公園就可以搭船嚟到最 iconic 嘅 Statue of Liberty 自由女神。自由女神係美國獨立100週年嘅時候，法國送俾美國嘅一件大禮，就紀念兩國嘅友誼同埋傳達自由精神嘅象徵。咁如果大家想過嚟呢個島度參觀嘅話呢，門票就係24蚊美金一個人，價錢就包咗來回嘅船飛同埋上自由女神個島同埋 Ellis Island 度參觀。有啲人會就係搭船遠遠咁樣望下自由女神，但我自己就覺得大家可以登上呢個島嘅。其實喺自由女神嘅腳下呢，就可以望翻過嚟曼哈頓呢邊嘅景觀都非常之靚。喺呢度睇下風景，吹下海風，同埋飲下凍飲，咁好快都度過咗2個鐘。之後我哋就回程翻去曼哈頓嗰邊啦。咁因為 Ellis Island 上面呢就有一個移民博物館，但我哋自己冇乜興趣，就冇喺嗰度落，直接就坐翻呢架船翻曼哈頓。喺碼頭邊就見到有人會掉銀，即係許願都唔出奇啦。但估唔到有人會掉張信用卡出嚟許願，係咪諗住咁樣許願嘅話會更誠心呢？而第二件嚟到紐約一定要做嘅事就係揾一個高樓大廈望一望曼哈頓嘅景啦。咁我哋今次呢，一共就去咗2個高樓大廈嘅。第一個我哋去嘅就係最著名嘅帝國大廈 Empire State Building。好多電影都曾經喺帝國大廈呢度取景啦，最著名嘅就係 King Kong 呢套電影。咁喺搭 lift 上嚟觀景台嘅時候呢，下邊都有好多互動嘅設施可以俾大家影相留念。咁我自己呢，其實就中意帝國大廈多啲嘅，嘅望遠鏡都唔使錢，而且佢行路睇風景個動線係設計得非常之好嘅。咁相比起我哋另外去嘅一個叫做 The Top of Walkerville Centre 呢，我覺得嗰邊喺控制人流方面就做得冇咁好嘅。而且佢望出去個觀景台呢，就有一塊透明玻璃，咁如果抹得唔夠勤力嘅話呢，就會見到一啲手指毛喺上面。咁而且喺 The Top of Rock 嗰度嘅望遠鏡呢係要俾錢嘅，大概5毫紙就可以睇30秒至1分鐘。但係因為2個觀景台呢都係有收門票先嘅，咁相比之下我就覺得帝國大廈嗰邊好啲。咁如果大家2個去一個嘅話呢，我就會建議大家去帝國大廈。因為我哋想睇日景同夜景，所以我哋就分別去咗2個唔同嘅觀景台。咁我覺得日景夜景出嚟嘅景色咧都真係各有千秋。咁大家可以睇下我哋嘅影片做個對比，睇下你哋遲啲想去邊一個時段。紐約就有好多個美術館嘅，咁我哋今次去呢個呢，就叫做 Guggenheim 美術館。咁佢最特別嘅呢，就係佢嘅外形呢係螺旋形咁樣捲上去嘅。咁呢個藝術館除咗外形奇特之外，佢中庭上面呢個圓形嘅天窗呢，都係佢嘅 iconic 標誌之一。咁參觀者就可以圍住呢個360度嘅走廊慢慢參觀藝術品。入到嚟呢，有一個動作一定要做嘅，就係企喺中庭度昂高頭向上望。而呢一個動作呢，都係嚟呢個藝術館嘅遊客招牌動作之一。咁之後我哋就沿住佢嘅走廊慢慢行。其實我覺得 Guggenheim 本身就已經係一個藝術品，估唔到佢入邊呢個 lift 咧都係半圓形嘅，跟翻個藝術館嘅外形設計。
大家唔好睇呢個館細細，其實佢收藏咗好多著名嘅畫家，譬如有梵高嘅畫啦，有畢加索嘅畫啦，仲有莫奈嘅畫。咁除咗啱啱嘅名畫家之外，走廊邊嘅呢啲藝術品呢就會定期更換，又有啲新派嘅畫家。其實咁樣沿住行都幾舒服，唔會覺得地下特別斜，不知不覺就會行到去頂層。睇完比較傳統嘅美術館之後，我哋就嚟到新穎少少嘅 Spy Museum。咁可能真係最近睇完 Spy Family，咁就對呢一類型嘅展品呢都幾有興趣。咁一入嚟呢，首先就可以見到 James Bond 嘅車啦，而喺 James Bond 對面呢，就係蝙蝠俠嘅車啦。成架林寶堅尼就擺咗喺度俾你睇。呢度入邊就會有啲間諜嘅用品啦，或者啲衣着啦，甚至一啲係相關嘅電影，譬如呢一套香港逆解密遊戲嘅。咁入邊係有展品啦，有啲解釋啦，同埋有好多互動遊戲。譬如呢個遊戲呢，就係聽指示，跟住喺上面嘅閉路電視入邊揾翻佢要你揾嘅嘢。譬如佢會話揾一個着紅色衫嘅女人，你就要揾喺邊一個 cam 入邊。咁呢個都係另一個互動遊戲，就係要避開啲 laser 撳牆上嘅燈，睇你可以撳到幾多粒。如果對呢類型題材有興趣嘅話呢度都值得一嚟，不過要有個心理準備，就係好多英文字要睇。之後就帶大家去坐一架好神奇嘅觀光巴士。大家會見到呢架巴士呢嘅座位呢係單向嘅，咁所有人呢都可以望到呢一邊嘅風景啦。咁呢架車呢就會安排一啲表演嘅工作人員喺車出邊呢同車入邊嘅人互動。咁譬如啱啱經過時代廣場就有人同我哋一齊倒數啦。咁去到一啲地方呢，就有啲街舞啊，又有一啲即興嘅 rap 啊或者音樂表演。咁只要坐定定喺架車度就可以睇風景，仲可以睇表演。我覺得呢個體驗非常之特別，亦都值得大家嚟紐約嘅時候可以試下，特別適合一啲有小朋友或者有長者嘅家庭啦。話說紐約仲有一樣嘢好多嘅就係啲 walking tour， 有各種各類嘅 walking tour。咁我今次參加呢個呢，就叫做 Marvel and DC Superhero。咁佢就會帶我哋參觀一啲紐約街道，就同我哋講邊啲戲呢喺邊啲地方拍過。作者就是他的照片。The Avengers! They finally assembled right up here. Now, when you're filming a movie, that's that special effects head. 咁我哋呢個 tour 事先已經俾咗錢㗎啦，所以完嘅時候呢，就唔需要特別俾錢俾 tour guide。咁但係如果有時候參加啲免費嘅 walking tour 呢，大家完咗之後記住要俾 tips 打賞下佢哋啊！佢而家就介紹緊呢個場景呢，就係紐約大戰嗰陣時嘅場地啦。咁上面一啲紅色嘅路燈呢，其實本身應該係綠色嘅，但係因為拍戲嗰陣時呢需要用到綠幕，咁綠色呢就會撞咗，所以特別就將呢幾個燈柱油咗做紅色啦。唔想行太多嘅話呢，就可以坐呢個 hot on hot off 巴士，坐定定喺度遊覽景點。疫情過後，紐約開始都有遊客啦，但大家會見到比較多係一啲美國其他州份嘅人啦，甚至乎係一啲歐洲國家嘅人過嚟旅行。咁其實而家美國夏天嘅天氣咧都幾涼爽嘅，除咗俾太陽直曬嗰陣時會有少少熱之外，樹蔭嘅時候都幾涼爽。咁車上面就有普通話嘅語音導賞，就可以一路坐住車一路聽住介紹出邊嘅景色。咁再加上而家呢個涼爽嘅天氣，坐呢種開篷巴士都真係幾舒服。分享一啲沿路見到嘅景點俾大家睇下。
今次參加嘅付費景點就差唔多介紹完啦，咁之後就同大家講下我哋玩咁多個景點使咗幾多錢啦。咁呢度可以見到每一個景點獨立嘅成人收費門票係幾錢啦，total就要美金286蚊，大概係港紙2230蚊左右嘅。咁但係其實我哋就經 KKday 咧買咗一個叫做 New York City Pass， 玩7個景點咧就只需要1452蚊。咁其實 total 呢度每個人咧慳咗700幾蚊噶。咁呢個 pass 咧就可以俾你任揀7個景點嘅，咁我哋就喺呢一堆景點入邊就揀咗我哋啱啱去過7個。咁我覺得我揀嘅7個景點咧就涵蓋咗唔同嘅範疇啦，譬如有美術館啦，有風景啦，有 walking tour 可以睇到唔同嘅嘢啦。咁另外之前提過觀景台，可能大家去一個就得，另外嗰個 quota 咧就可以換呢個 Big Bus 巴士1日券，咁或者分開買呢個 Big Bus 巴士券2日就會係549蚊一個人嘅。咁今次介紹呢啲呢，就比較遊客嘅景點，但我覺得嚟得紐約一世人都一定要去一次噶啦。咁下一集呢，我就會講下一啲免費嘅景點有咩玩。仲未訂閱嘅車友記得要讚好訂閱同埋撳埋個鐘仔啊！